恭喜發財！我叫孟波，亦都有人叫我城市獵人，係個私家偵探。我專門單槍匹馬對付啲壞人。其實我仲有一個拍檔叫做中村，不過佢唔夠我瀟灑，唔夠我好打，又唔夠我靚仔，仲唔夠我高大添。你哋話係咪？不過我哋係好朋友，一齊出生入死。戰無不勝。不過有一次佢一個人去做嘢就失咗手啦。啊！中村，你冇事啊嘛？如果你中咗廿槍，你話你有冇事啊？中村，你唔會有事噶。孟波，我行先一步啦。不過你要應承我照顧我個妹慧香。好，我發誓，我一定會照顧佢，直至我都俾人照顧為止。仲有一件事，絕對唔可以溝佢。好，我發誓，我一定唔會溝佢。好啦，咁我就放心去。中村，從此慧香就成為我唯一嘅親人。不過我算錯咗一件事，就係女仔大得好快，快嘅速度真係連你哋都唔會相信。你哋話係咪啊？